摩洛哥好犀利，想同你一样。好特别，因为即系唔系你话喺边度都见得到，可以学佢哋咁样，不断咁样努力去做一啲自己想做嘅嘢，为自己嘅梦想去努力。我想我到时大个都做呢啲科学家，同佢哋一齐研究。老一辈嗰啲佢作出为祖国作出嗰啲贡献，咁至有今日咁多嘅科技，同埋成就。咁作为后代嘅我哋，应该发奋图强啦，同埋多啲研究啲专业嘅知识咁样，唔同方面嘅咁样为祖国效力咯。都係好感動嘅，因為我哋都知道中國之前咧係俾人殖民啦，一無所有啦，我哋冇任何科技嘅。喺咁一個惡劣嘅環境之下，我哋可以有咁多成就，變得越嚟越好咧，係好難以置信嘅，足以證明我哋中國人民咧係有一個堅毅嘅精神喺度，同埋都再一次感到好自豪，為我哋國家感到自豪。